弟兄姊妹 Shabbat Shalom 安息日平安。今日同大家講到今個星期嘅妥拉讀經篇，就係呢個第24篇嘅呼喚篇。呼喚篇嘅經文嘅篇幅呢，就係由呢個嘅利未記第1章第1節至到呢個嘅6章第7節。呼喚篇嘅希伯來文呢，就係呢個Vayikra，意思就係呢個他呼喚。就係咧，從利未記第1章第1節原文咧第一個字嗰度嚟。第1章第1節嗰度經文話：耶和華從會幕中呼叫摩西，對他說。和本咧翻譯咗做呼叫，就係咧呢個嘅Vayikra。咁唔單止呢個妥拉讀經篇嘅第24篇叫Vayikra，甚至乎咧成卷嘅利未記佢嘅希伯來嘅名咧，亦都就係呢個嘅Vayikra，就係他呼喚。呼喚篇嘅主要內容咧係非常之簡單。出埃及記完咗，咁而家利未記開始，跟住神就曉諭摩西啟示以色列人，就係咧關乎咧有5種獻祭嘅條例啦，就係咧呢呼喚篇嗰個嘅主要嘅內容。跟住落嚟想同大家講下嘅咧就係呢個呼喚篇嘅重點啊。第一樣要講嘅咧就係呢個嘅利未記喺成個嘅妥拉摩西五經當中咧嗰個嘅重要性。對於我哋外邦嘅信徒嚟講咧，我哋覺得即係利未記係咧成本聖經亦都係咧呢個五經裏面咧最難讀嗰一卷嘅書。但係正正對於妥拉裏面咧，利未記係最重要嗰一卷書。係都係妥拉咧嘅高峰。你可以睇下你嘅手掌，你有5隻手掌，我哋有5隻手指，而中間最長嗰隻手指咧就係呢隻嘅中指。而嘅中指咧就係好似利未記，就好似我哋嘅手掌有5隻手指，有創出利民申。而咧利未記就係呢個嘅第3卷，就係中間嗰卷，亦都係咧喺五經裏面最重要、最中央嘅位置，係整個妥拉嘅高峰。呢個供物呢個嘅字喺個希伯來文咧就係呢個嘅Korban咧供物，即係咧係獻俾神嘅禮物。但係呢個嘅Korban嗰個嘅字根其實就係呢個嘅親近。英文咧就係話 come near 或者係 draw closer。意思即係話，原來透過以色列人咧，透過將呢個嘅供物呢個禮物獻俾神、獻祭俾神嘅時候咧，佢哋咧就能夠同神咧親近，就能夠咧同呢個聖潔嘅耶和華咧能夠更加近啊！所以頭嗰3個祭咧係以色列人佢哋咧自願嘅，但係跟住呢個贖罪祭同埋贖愆祭咧，就係咧佢哋因為誤犯咗罪，所以咧需要獻呢個祭俾神，以致咧能夠罪得赦免。當我哋將前面呢3個祭作為一組嚟睇嘅時候咧，佢更加咧可以睇見呢3個嘅祭，即係話呢個燔祭、素祭、平安祭咧，佢哋之間咧係可以有呢個關係。所以當一個人以色列人咧佢獻完咗呢個嘅燔祭，其實另一個名咧可以話一個上升嘅祭嘅時候，即係話咧佢就止息咗神咧對佢嘅憤怒啊，佢咧就可以嚟到呢個聖潔嘅耶和華面前咧親近佢，跟住佢可以再進一步獻上呢個嘅素祭，或者呢一個名稱咧就係呢個嘅忠誠嘅祭。藉住呢個嘅素祭或者忠誠祭咧，就可以表達佢對咧神嗰個嘅忠心。跟住咧呢個嘅以色列人可以再進一步獻呢個嘅平安祭，另一個名咧就可以係和好或者團契嘅祭。當我哋讀妥拉嘅時候咧，就唔係話讀利未記咧，即係好艱難咁樣咧，要點樣讀得完利未記英文就係點樣可以 get through 利未記，而係咧喺即係個妥拉神嘅設計當中咧，係我哋而家咧帶住好大嘅期望終於咧而家嚟到讀到妥拉裏面嗰個最中間最重要嘅高峰。英文就係話咧，我哋終於能夠 get to 我哋咧嚟到呢個利未記啦。而猶太人咧亦都非常之明白利未記喺整個妥拉裏面嗰個重要性。
猶太人嘅孩子咧，佢哋5歲就開始讀神嘅話語，佢哋咧係會從呢個嘅妥拉開始啦，當然，而咧佢哋第一卷書咧唔係讀呢個嘅創世記，佢哋一開始嘅時候咧就係已經讀呢個嘅利未記。另外咧，我哋都可以從呢個妥拉裏面嗰個嘅內容咧嚟到咧睇見利未記咧嗰個重要性。創世記一開始嘅時候咧，係喺神嘅園子呢個伊甸園嗰度開始，但係呢個創世記結束嘅時候咧，以色列人咧佢哋係喺埃及呢個咧為奴啦受限制嘅地方。而出埃及記咧，我哋就見到以色列人佢哋離開埃及呢個為奴之地，跟住經過呢個嘅曠野，去到咧呢個嘅西乃山。而利未記整卷嘅內容咧，都係以色列人喺西乃山嗰1年裏面咧所寫低嘅。而民數記咧就係講到以色列人佢哋而家離開西乃山，跟住經過呢個曠野，跟住咧準備要進入去神應承俾以色列人呢個嘅應許地，呢個流奶與蜜之地。而申命記咧就係講到摩西要準備第2代嘅以色列人，而家咧可以即係終於唔需要喺呢個嘅曠野呢一個咧嘅被趕逐荒蕪嘅地方，終於咧可以進入去呢個嘅應許地，就好似咧進入去神嘅園子呢個咧嘅伊甸園裏面咁樣樣。以色列人咧有40年喺曠野，但係由呢個出埃及記第19章，跟住經過整卷嘅利未記，跟住再去到民數記嘅第10章咧，都係記載住以色列人佢哋停留喺西乃山嗰1年嘅時間。我哋就見到整卷嘅利未記咧，就係以色列人停留喺西乃山嗰1年嘅時間裏面咧，所領受呢個啟示同埋寫低。所以我哋見到利未記咧係喺呢個妥拉當中係非常非常之重要。第2點要講嘅咧就係呢個嘅獻祭嘅重要啦。出埃及記完結嘅時候咧，見到神嘅榮耀咧，終於從西乃山嘅山頂嗰度，而家咧嚟到呢個嘅會幕嘅當中。咁個問題就係而家呢個咁聖潔嘅、咁大能、咁聖潔嘅耶和華願意咧同以色列人一齊，但係人以色列人咁邪惡啦，咁唔聖潔啊，點能夠同一個咁聖潔嘅神一齊咧？而呢個嘅答案咧，就係喺呢個嘅獻祭嗰度就只有透過呢個嘅會幕，跟住透過呢個祭司呢個嘅制度，同埋咧去獻祭送禮物俾神，神咧先至能夠繼續咧停留喺呢個即係會幕裏面，同以色列人一齊，同埋咧去將向以色列人咧說話。咁在呢個嘅獻祭咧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呢個嘅呼喚篇裏面咧，我哋成日都見到一個字出現嘅，譬如喺第3節第1章第3節，他的供物若以牛為燔祭，跟住另外喺第10節咧亦都有講話，人嘅供物若以綿羊或山羊為燔祭。譬如14節都有提到，人奉給耶和華嘅供物若以鳥為燔祭。呢個供物呢個嘅字呢個希伯來文咧就係呢個嘅確班咧供物，即係咧係獻俾神嘅禮物。但係呢個嘅確班嗰個嘅字根其實就係呢個嘅親近。英文咧就係話 come near 或者係 draw closer， 意思即係話原來透過以色列人咧，透過將呢個嘅供物呢個禮物獻俾神、獻祭俾神嘅時候咧，佢哋咧就能夠同神咧親近，就能夠咧同呢個聖潔嘅耶和華咧能夠更加近啊！所以妥拉係想話俾我哋聽，係透過我哋將呢個嘅禮物獻俾神嘅時候我哋就能夠親近神啦。第3點想講嘅咧就係呢5種嘅獻祭裏面嘅意思啊。喺呼喚篇裏面提到呢5種嘅獻祭就係有呢個嘅燔祭啦、素祭、平安祭、贖罪祭同埋呢個嘅贖愆祭。而呢個5祭裏面咧，前面嗰3個嘅祭，即係呢個嘅燔祭、素祭同平安祭咧，係歸一類。
跟住咧，另外呢個嘅贖罪祭同埋贖愆祭咧，就係歸另外一類。咁我哋點知道咧？喺經文裏面咧，其實咧有兩個嘅提示。第一章第一節嗰度話，耶和華咧從會幕中呼叫摩西，對他說。我見到第一次耶和華咧同摩西講嘢咧係1章1節，跟住下一次再有講到耶和華咧同摩西講嘢咧就已經去到呢個嘅第4章第1節。耶和華咧對摩西說，咁我就見到頭嗰3章正正亦都係頭嗰3個祭嘅內容咧，就係歸為咧一類啦。跟住另外一個咧，我哋見到嘅咧就係喺頭嗰3章嘅時候咧，我哋見到好多次咧有咁樣寫，就話係獻與耶和華為馨香嘅火祭。喺頭嗰3章出現咗好多次，咁所以咧都係頭嗰3個祭，即係呢個嘅燔祭、素祭、平安祭，都係咧獻俾耶和華為馨香嘅火祭。所以佢哋呢3個祭咧係歸為一類。而呢個佢呢3個祭歸為一類嗰個主要嘅意思咧，就係話係佢哋以色列人咧係自願嘅，係佢哋咧甘心樂意自願咧獻呢啲嘅祭俾咧耶和華嘅。而去到跟住呢個贖罪祭同埋贖愆祭咧，佢哋屬於另外一類咧，就係講到咧要係因為以色列人咧佢哋犯罪啊，所以咧而家咧佢哋係需要咁樣咧要獻呢啲嘅呢兩種嘅祭咧俾神。例如喺利未記第4章22節嗰度話，官長若行了耶和華他神所吩咐不可行的什麼事，誤犯了罪。另外27節亦都有講，民中若有人行了耶和華所吩咐不可行的什麼事，誤犯了罪。呢度就提到啦，話咧因為犯咗罪啊，所以咧佢哋咧係需要去獻呢個咧嘅贖罪祭。而咧喺之前嗰3章經文裏面嗰3個嘅祭，即係話燔祭、素祭同埋平安祭咧，係冇提到咧以色列人因為誤犯咗罪，所以咧而家咧要獻呢個嘅祭。所以頭嗰3個祭咧係以色列人佢哋咧自願嘅，但係跟住呢個贖罪祭同埋贖愆祭咧，就係咧佢哋因為誤犯咗罪，所以咧需要獻呢個祭俾神，以致咧能夠罪得赦免。當我哋將前面呢3個祭作為一組嚟睇嘅時候咧，佢更加咧可以睇見呢3個嘅祭，即係話呢個燔祭、素祭、平安祭咧，佢哋之間咧係可以有呢個關係。所以當一個人以色列人咧佢獻完咗呢個嘅燔祭，其實另一個名咧可以話一個上升嘅祭嘅時候，即係話咧佢就指示咗神咧對佢嘅憤怒啊，佢咧就可以嚟到呢個聖潔嘅耶和華面前咧親近佢，跟住佢可以再進一步獻上呢個嘅素祭，或者呢一個名稱咧就係呢個嘅忠誠嘅祭啊，藉住呢個嘅素祭或者忠誠祭咧就可以表達佢對咧神嗰個嘅忠心，跟住咧呢個嘅以色列人可以再進一步獻呢個嘅平安祭，另一個名咧就可以係和好或者團契嘅祭。所以藉住獻呢個嘅祭咧，呢個以色列人咧可以去認信佢咧同神同埋同人之間嘅關係咧都而家喺一個好和平或者好和好嘅狀態。咁所以喺呢個嘅獻祭嘅場合當中，佢更加咧就可以同佢嘅親友咧可以一齊咧團契彼此分享，帶住一個好歡喜快樂嘅心，一齊咧去咁樣去分享呢啲嘅祭物同埋咧團契。因為喺利未記後來嘅經文咧有講到關於呢個平安祭嘅條例，喺利未記第7章第11節，為人獻與耶和華平安祭嘅條例乃是這樣。15節，為感謝獻平安祭牲嘅肉，要在獻嘅日子吃，一點不可留到早晨。若所獻嘅係為還願或是甘心獻的，必在獻祭嘅日子吃，所剩下嘅第2天也可以吃。我哋見到嗰個獻祭者咧，能夠同其他人一齊咧去團契咧去分享係吃咧呢個嘅祭肉嘅。而贖罪祭同埋贖愆祭，佢哋咧作為一組咧，佢哋都係同罪有關，所以呢個嘅罪咧唔單止咧惹動咗神嘅憤怒更加咧就係會污染咗神嘅聖所，所以咧獻呢個嘅贖罪祭。而更加係呢個贖愆祭嘅咧，亦都係見到咧就係更加會對別人帶嚟咗咧呢個嘅虧損。
總括嚟講，呢個呼喚篇呢，就教導我哋以色列人佢哋透過呢個嘅獻祭，就能夠咧去親近呢個咧聖潔嘅神。祝福大家。